Donald 好耐冇見喎，你近排點樣？我唔係 Donald，你邊位？哦，唔好意思，搞錯咗。不過咁啱嫁到，都算係緣分，不如大家做個朋友。哦，我係 Sophia，你叫咩名？你係做咩工㗎？我係做 AI，到時要學 AI 嗎？而家人人都要學 AI，可以打個折俾你。暫時唔需要攞，我只係幫屋企做生意。不過其實我都唔係咁中意做，咁就嚟學 AI 啦。學識咗可以做好多嘢，要轉行到唔驚冇人請，可以打個折俾你。因為我阿爸想叫我幫手打理屋企生意，但係其實我嘅興趣係攝影嘛，要學圖像 AI 嘛 ，AI 幫你處理晒所有攝影圖。今個星期內報名有折，始終爸爸年紀都大，只有我呢一粒女想我承繼佢嘅生意。你咁嘅諗法一啲都冇錯，咁你更加要學 AI， 好好孝順爸爸。AI 可以幫你爸爸公司搞自動化，需要我 send 報名表俾你，我可以打個折俾你哋。唔需要爸爸唔接受呢啲嘢嘅，佢個人好主觀。咁聽你咁講真係幾主觀喎。你屋企係做咩生意㗎？屋企係做遊艇買賣，成日認識好多有錢佬同富二代。咁開心，咁你咪可以叫佢哋同你一齊學 AI 咯。佢哋咁多生意，一定需要 AI 幫手，可以攞埋公司客嘅折扣，團體20人以上，折扣會大啲。AI 淨係識講 AI， 有冇第二句有病？唔好勞氣，sorry，咁我哋講其他。近排有個富二代溝我，不過我覺得佢好煩，但係為咗啲生意，暫時忍下先。唔使人佢㗎，呢啲嘢我有經驗，你都有經驗啦。可以介紹佢用 Claude Code Codex、Hermes、Agent、OpenClaw 呢啲可以幫你打造個自動 chatbot 應付佢。呢啲唔算一般嘅 AI，佢哋係 Agentic AI。